師傅，去地鐵站幾錢啊？唔係啊。喂，靚仔，仲未到咩？喂，師傅，喂呢度啊。點解啊，德叔今日唔嚟嘅？阿德去咗飲啊，佢特登叫我嚟車你㗎。佢吩咐我朝早7點5個字喺呢個路口等你，你就嚟㗎啦。咁去嗰個玻璃吉地工業園 D 區紅綠燈右手邊第3間廠嘛，上車啦。咁幾錢啊？你平時俾開幾多阿德，咪俾幾多我咪得咯。咁即係5蚊得係嘛？5蚊得啦。其實阿德都幾好人㗎，平時去一趟工業園嘅話都要8蚊啊。佢今日唔得閒，都特登叫我過嚟車你啊。係啊，德叔都車咗我成年㗎啦，日日都嚟，風雨不改啊。師傅，今日出門遲咗些少，可唔可以等人揸快些少啊？放心啦，我收車，出得咩快嘅。哇塞，時間啱啱好，做2分鐘啊！咁你快啲去打卡啦。咁啲錢，好閒嘅啫，你第日俾都得啊，或者你轉俾阿德都得啊。咁唔該晒師傅，拜拜啦。聽日請假唔返工喎，同德叔講聲先。德叔啊，我聽日請假唔返工啊，你聽日唔使過嚟接我啦。